調解員 Cyrus 3、2、1，咁好似唔係關你插手喎。咩插人啊？插咗手，佢哋好專注，佢冇聽過外間嘅嘢啊。咁樣啊？咁你試下我，你話愛與和平，你咁樣講咯。啊，愛與和平。即係我哋行過去想愛與和平，跟住唱首張學友嗰首歌。你行過你話。So I say I。哦，可以。係咪有冇可以愛與和平？可以。OK，let's go。我英文話 peace and love，peace and love。可以。好驚 C 羅都俾人打，歐冇俾人打啊。嚟。3、2、1。哦 peace and love，peace and love，OK。你好。佢呢啲咧係一個非常之唔好嘅示範。係咩？咁點講啊？你應該係問有冇啲咩唔啱咧咁樣。問下你哋係咪會 po 我上網㗎？冇 po 你上網。冇 po 你上網。咁但係你哋有冇問過我先至影低我啊？咁啊有肖像權嘅咩？我哋冇影到你啊。咁但係會唔會有少少影響到我咧？應該都冇影到你嘅，我哋可以睇翻，應該冇影響到你嘅。我哋唔係影相，亦都冇拍片嘅，我哋冇嘅。係你諗住點樣咧？點樣玩大佢啊？玩大佢啊！哦，你可以。你想開直播影喎？可以啊。你可以嘅。哦，你點樣玩大佢啊？你係咪想啊？你想點樣玩大佢先？玩大佢先。你想點樣啊？我哋其實係直播主。你有冇諗過你哋係真係影響到人？我點樣影響到啊？我做效果啫喎。唔係，我哋點樣影響到你先？我話 peace and love 點樣影響到你？我哋和平先，我哋點樣影響到你？嗱，點樣影響到你？你唔好鬧交先，我哋係和平嘅，我哋和平嘅。唔緊要啊。唔係，你諗住點樣？香港冇肖像權喎。你保你條女，我保我條仔。嗱，你冷靜啲先。係冷靜先。你冇咁樣先。你想點樣玩大佢？你講多次。唔好鬧交先。其實咧好小事啫，我哋就係直播主，我哋喺去玩下嘅喎。我哋等緊紅綠燈嘅時候咧，就喺度傾偈，咁可能就唔小心影到你，咁你影到你咧，香港冇肖像權喎。唔係肖像權問題，係道德嘅問題。係道德問題。如果之後咧影到你咧，我哋會 delete 咗佢嘅，咁你就唔係你直播嚟嘅喎呢個。係啦，咁問題係我哋係唔知噶嘛，有陣時你直播真係你嗰下影到就冇辦法，即係可能我之前你影都冇問題啊，但係你而家咁樣。我有冇自己有乜問題啊？因為係一啲因為係一啲誤會嚟嘅啫，我都好樂意，我都願意同呢位小姐道歉嘅，即係嗰下有啲誤會咁解啫，即係應該都盡量唔係搞事嘅，我哋都收。直播處都睇到你啱啱。係咪咁？係啦，咁我可唔可以 peace and love 住喎？你覺得有咩問題？唔啱咧，其實啲 fans 都知道佢係唔啱嘅，我相信大家都有公道嘅。唔係你而家有咩問題先？你話點樣玩大佢啊？啱啱講一次。你冇做錯嘅，我覺得。唔係你可以你想點樣玩大佢啊？你講一次啊！點樣玩大佢？我片咁點啊？你可以 cut 條片出嚟㗎。邊個態度差先？唔係你我明白嗱。唔係我明白。嗱，其實你睇啲網民全部都係話你話佢唔話你唔啱嘅，咁所以你唔需要嘅嗱。啲人話叫我屌柒你喎，點睇啊？係咩？咁你話想玩大佢點樣玩大佢？唔好玩大佢先，我哋以和為貴嘅，我哋係拍片㗎嘛，我哋點可以？我唔明喎，我而家唔冇辦法做乜嘢啫？唔係我知你冇辦法，但係咁你出街咪話驚俾人影到，咁有機會都有人影到啦。咪影唔影到冇問題，你答我哋啲啊嘛。答你啫，哦。我同佢傾偈都唔得㗎。佢講咗句 peace and love。佢講 peace and love，咁就答你啲佢講咗個 peace and love 就係嗱，我公道啲講句啦，我盡量持平客觀啦。冇肖像權，其實你可以話冇肖像權㗎，咁但係你影人。我明。咁點啊？我明。尊重個人先，不如講尊重係咪？點樣尊重啊？哇，係咩？嗱，咁樣先。哇！啲人成日偷影我，有人偷影我，有冇尊重我啊？咁你名人啊嘛。咁你明星啊嘛。我名人就得㗎啦。咁靚仔，梗係推你啦。哇！你讚我靚仔啊，多謝你先。你諗佢讚我靚仔添，多謝你。你要講多謝。多謝，咁我多謝你先。哇！而家直播主邊個態度差先？咁我如果其實有曬證據。喂，啱啱邊個開波先啊？係你話要開波先㗎喎。好簡單嘛！你哋係咪會擺我上網㗎？點樣知道？你直接梗係冇錄片啦，直播。你直接話喂，你係咪要玩大佢喎？你話啱開始係咪邊個講先？喂，睇翻我有啊 VOD 啊，唔緊要啊。我而家都冇影你㗎，其實而家到而家你我都冇影到你，等先，你彈咗少少先，你驚影到你，你彈咗少少。影到你㗎。頭先係咪1秒鐘影到我？咁點都有啲嘅。有啲影到你，咁點啊？咁會點樣咧？咁呢條街上影到幾百人。點樣特登先？真係冇影到你。或者係你問呢條街幾萬人，可能都。你使唔使報警啊？你係咪想咯？你想報警咧？去報警啲咩啊？咁樣只會浪費。你要知網嘅經歷㗎啫喎，你報啲咩？而家睇到邊個差？咁你話喂，我啊冇辦法嘅，我真係唔驚你喎。姐姐，你大人有大量，你當係即係以為佢當係原來小朋友即係。我知者不罪啦。唔係唔緊要喎，你咪攞條片，我條片我喺我 channel 度嘅，你可以 po 出嚟都得㗎。係好。咪就算有影到都冇所謂，都唔煩。唔係，我知，但係都係咁要講翻聲沙冧啦。咁唔緊要㗎，就當你哋幾十萬 follower 我都唔知你有冇。係。咁你哋未 po 我上網咯，你哋都唔會遮我樣㗎啦。咁我哋又調翻轉，咁你又冇做錯啲咩？大家。佢做乜要玩下啫喎？咁我 peace and love 咁就點啊？好冇？如果你而家有咩問題先？同埋佢講個 peace and love 咧，就可能係佢。好正面啫喎。咁但係其實我都只係好想你哋唔好影到我，跟住我想問下你哋會擺上網。咁如果你哋話而家直播主添，係直播主，咁然後咧呢個直播咧就唔會留底嘅，咁樣就將個影響就減到最低咯。而家係人都會 cap 圖啦，cap 圖你知
知啊，冇人講你。冇人會 care 你啊！你邊個啊？冇人會 care 你，點解會 care 你而？家你哋搞大到咁㗎。唔係邊個搞到邊個先？我哋冇人真係。喂，其實冇人想 care 邊？反正冇影佢，冇影佢，冇影佢住。喂，都冇人 care 佢做乜嘢？睇下啱啱邊個兇我先咯。我係咩？有晒時間先，我可以攞條片出嚟睇啊！邊個話咁樣？哇！邊個講啊？邊個話你係咪要揀？但係佢邊個講先啊？佢應該咧。邊個？你咪睇下邊個講先？我條片有時間先啦。佢應該 agent 嚟喎。咁點啊？A 種大晒。我唔係，我望到啫。係啊。你哋不如睇下我啱做緊啲乜嘢，你都唔知。咁咪傾偈，我講佢 peace and love 咁點啊？你知我幾多歲啊？你懷疑啫，你可以話懷疑個啫。小朋友啊嘛，我都想知邊個係小朋友。等，我係小朋友點啊？唔係，所以點啊？影住佢啊！啲人叫我，唔好，佢話唔好影咁咪盡量唔影咯。喂，你咁樣咪我哋都係解決問題嘅。唔係，我係解決問題。啱啱我講到佢 peace and love 啫喎。見到你鬧交就講句 peace and love 咁樣啫。係咯，就咁啫喎，玩下啫喎。唔好鬧交啦。但係如果你 OK 啊，如果你 OK 啊，我咁你 sorry。叫你唔好鬧交，咁最後鬧交就。哇！我叫佢唔好鬧交，但係佢一開波，佢直接開我波，係咪要玩大佢喎？邊個開邊個波先啊？係咪佢開我波先啊？我一睇到你哋直播就梗係。咁你唔鋸，你咪話可以文明，可咪可以冷靜啲話做緊點？先都啱都係你態度差。哇！佢話我態度啦，我知你態度係咁，我理解，但係佢可能唔理解。但係佢一開始佢咁樣先。識你哋喎，你哋話你哋直播主，但係佢唔識你哋喎。係啦，咁即係代表你嘅知名度都仲係。係咯，未夠咯。咁你知唔知係邊個？都唔知係邊個。喂，唔好，唔知。我唔知，大家都個全部都唔知，係咁啊。所以就。咁而家你就話你名人，人哋梗係影你相啦。咁我就普通人，普通少女嚟嘅。係咩？我普通少女，我都試過。普通少女。我本身都試過俾人偷影喎，點搞啊？我嗰時未出名都俾人偷影過。咁你應該將個痛苦放喺人哋身上嘅。係。都唔知。我偷影過好多次啫，我一次都可以代表好多次。我零次。你零次？而家你咪就係。而家你破咗佢。你覺得我咁樣？攞咗佢第一次啊！攞咗你第一次。攞咗佢第一次。係咪？佢嘅其他第一次。我覺得 Cyrus 但係唔好影，仲唔好影到先。佢嘅。真係唔啱。唔好影住佢。唔係，其實都唔係，我諗佢都 cap，其實佢覺得啱，都 cap 咗圖啦，其實。cap 咩圖啊？咁點咪可以做就咁點啊？就影到佢咁點啫？不如咁樣啦，我哋直播，我哋今日嘅主題咧係愛與和平。佢想溝我？唔係佢，呢個係男朋友嚟啊！呢個。我哋講聲對唔住，跟住揸我手。係講起 sorry 得唔得啊？因為我哋買個奶茶咧係10點3閂門，而家分分鐘買唔到奶茶。嗰個。點解冇尊重啊？點解冇尊重啊？嗱，睇下先。我 I G 加交啫，話想要你 I G，可唔可以要？睇下先，你靜先，你俾我講先。我率先同呢位，女士同埋同呢位先生道歉。係，sorry，係。我影嘅時候可能係唔小心影到你哋入鏡嘅，咁我哋都下次會係留意翻，就希望你大人不記小人過，就唔好嬲啦咁樣咯。咩啊？咁因為啲人都想問乜嘢事啊嘛。係咯，啲人問咩事咯？都 OK 嘅。咁我，喂，你只要話你唔中意，我哋就擰翻轉咯。其實我唔係第一次講唔中意㗎。你啱啱第一次先咁講啫喎，又唔係嘅，又唔係嘅。佢幾時？我啱啱第一次影到佢，我哋講緊 peace and love。唔緊要啊，有晒時間先啊。佢話要玩大佢，我冇所謂。唔好話玩大佢啦，我聽日仲要 interview 啊。冇所謂，佢玩得我啫嘛，唔關你事係咪先？我都知，我聽日要 interview。interview 冇嘢啊，唔緊要啊。咁個女仔又話搞大佢，佢又話搞大佢。佢話想搞大佢，唔係我話想搞大佢，佢話想搞大佢。明明呢件事係哇，好驚啊！出嚟，跟住又搞埋我咁樣。係咩？無辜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走先。走去邊啊？咁你同個姐姐就繼續丟。丟咩啊？我想飲奶茶。好，我哋去飲奶茶，我哋唔好理佢咪得咯。大家我哋算啦。咩啊？想點啊？冇啦。我哋 sorry 啦。我哋講聲。唔係你而家想點先？我哋唔係你而家想點先？我哋講聲對唔住啦。你而家我而家想點先？我哋講聲對唔住啦。不如再近啲啊，好唔好？唔係，等，喂，唔係佢嘅想點，我都唔知佢想點。我都冇掂到你，我都冇掂到你㗎。影到佢，你真係冇掂到佢。我都冇掂到你啊！我邊度掂到你啊？係啦。咁你而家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我話你知你想點啊？咁我影咗啦。和解啦，唔係我哋咁嘅態度，係佢嘅態度，我同佢態度係唔一樣嘅。條仔勁廢，唔知喎呢個。喂，啲人講真唔關我哋復述翻啫。你唔好喺度搞大件事先。我唔驚嘅。講聲對唔住，就希望你哋唔好嬲啦。係。都係開心啫。係啊，sorry 係。 sorry。係對不起。對唔住。佢係廢啲嘅，唔緊要啦，你講嘅唔係我講嘅啫。可以咁樣。咁啊，咁你情侶之間嘅嘢咧，我諗住玩下啫，peace and love啫，嗌交冇所謂啦，咁咪嗌咪算咯。女士同埋同呢位先生道歉。Sorry，係多謝。咁你想點樣咧？嗱，唔排除咧。嗱，我有 IG，你可以 tap 我嘅。你頭先話影多啲，咁即係你批准啦。你 OK 嘅，即係可以影啦。你話可以影嘅，你話影多啲嘅叫我，咁即係 OK 啦。係咩啊？我哋唔可以緊㗎，點我真係，我想知道你哋咩出。喂，我可以。佢而家想宣傳下。你俾個 IG 佢啊，你。我攞，我冇電話，你費事話咩？IG 名佢俾佢放。
係快啲，CYRUS。嗱，Cyrus 哥哥就攞咗個 fans 出嚟啦，而家。即係嗱，頭先個女仔， CYRUS 啊，頭先叫做咩個 Cyrus？我就係叫 Cyrus 咯。但係可能叫 Cyrus，真係以為自己特別。唔係唔係 IG，你打 IG，而家唔係有 ID 咩？係嘛？係。底線啊，嗱，頭先個女仔就話個男係 KH 好廢咧， 531。唔認同啊嚇，即係當眾話自己男朋友係廢係唔啱啊，真係唔啱。有冇啊？我唔係好紅㗎咋。好，咁啊，你揾我 IG 啊，咁啊多謝一個 follow。好good 㗎。咁你可以 follow 都得嘅，你唔 follow 都得嘅。個女仔就話 Cyrus 哥哥係唔啱，所以就唔會 follow Cyrus。Cyrus 做人亦都要。即係話屌下星條女扮上菜，我唔關我事。嗱，你哋講啊，哇，條女講喎，條友講咗關我咩事啊？有尿皮啦。唔可以覆嘅咩？我係直播主，我個讀啲留言唔可以讀㗎。尊重啲得唔得？我點啊？我個讀個留言唔得咩？講咩？唔係我講過，人哋講你望下我佬。我想知道佢哋講咩喎？你去望下，你有冇眼啊？你行過去望下咯。我唔 sorry 我聽。你聽唔到唔緊要，我幫佢復述咯。好啊，你講多次啊。啲人講嘅啫，唔關我事。你聽再你講一次啊！我講多次會點啊？啲人講喎，你想點啊？你想打我啊？唔想。咁咪係咯你唔好再咁點解唔講得啊尊？重嘅説話。點解唔係我講喎？啲人講啫喎。你講一次，你講一次。唔係啲人講嘅真係唔係我講啫喎唔係話你講，你講一次。啊，咁你想點啊你？講出口就係你㗎啦。嗰咗就我復述啫喎。我話嗰個人講喎，幾時有講過我講啊？你有冇腦㗎？用下個腦先啦，柒頭。佢講咩啊？喂 over 晒，點啊我個尺度過咗。點樣尺度過咗啊？我唔驚佢啊！講咩啊？講咩？你咪望下咯，望下人哋講咩咯。晒啦，啱講咩啊？咁咪我咪柒頭咯，話你咁點啊？我話你啱讀。嗰個人啊，你咪要講翻多次啊！係你同我講啦，唔係個人哋咁講，唔係我講。喂，嗰個叫咩 ID？太多人留言啦。好多人留言係你咁樣係好冇禮貌嘅 Cyrus。係咩？但係人哋咁講復述啫嘛，我直播主復述。你而家講到咁，你真係想挑機？唔係床哥都係咁樣啫嘛，床哥都係復述人哋講。而家真係唔好想請。哦，而家佢話哦，而家我話唔想影喎，會咁搞笑嘅？佢啱啱又話可以影，而家話唔可以影唔係，咁喎。可以改變立其實場我咧真㗎嘛？係冇講喎。咁樣佢啱啱話嚇，唔緊要有 VO 啲有證據。頭先你有講過，不過唔緊要。你有講過，喂，你頭先有講過，你有講過，但係你話唔想就你改變主意，我哋就唔影啦。你唔緊要，我一早話介意係咩？佢啱啱話 OK 喎。佢一早有嗱，佢講嘅係事實。啊，之後咧，但係佢之後後尾話 OK 嘛。喎，介意，但後尾又話 OK。即係佢轉嚟轉去咯。佢啱啱話可以影，而家話唔可以影咯。所以咧，我哋就唔好影咯。哦，即係你話咁好啦。 OK 就影得翻。咁你而家想點啊？唔影咯。係啊。嗱，而家冇影你啊，真係冇影你。咁我哋走得未啊？咁你而家唔俾我走啊？如果你啱啱先至喺度話你柒頭。咁我話佢柒頭咁點啊？唔話得柒頭啊？唔可以話我個樣衰喎。望下咯，邊個靚啲啊？嗱，咁樣就係你主動影人啊！我整佢咁點啊？講真，我都冇乜嘢啊。你咁樣喺人哋個男朋友面前講個女仔咧，真係冇乜嗱，我建議咧，你可以選擇揀我，唔揀佢。你有冇諗過啊？喂，呢下真係 over 咗，我都唔撐。有乜問題啫？即場分手揀我咯。頭先 Cyrus Sorry 啊，但係可唔可以唔好咁唔尊重啊？我覺得有咩問題？我覺得冇所謂。尊重你喺人哋男朋友面前話唔好揀。有乜問題啊？點解有乜問題啫？唉，你唔啱，我唔啱。點解唔啱？好啦，拜拜。冇喂，禮貌。你以為咁樣走都要去一秒？咁你想點啊？你而家想非法禁錮我啊？我而家唔可以走啊？咁你而家想點啊？咁你想點啊？我真係想知你想點啊？我講下笑啫喎，唔講得笑咩？我好尷尬，我都唔。喂，cap 俾無機，cap 俾無機，點解冇 cap 俾無機？我唔知有乜問題咯，有咩問題啫？我都好尷尬。有乜尷尬啫？喂，咁佢嗌交，我都係建議佢啫。其實我想杯奶茶鋪咧，而家已經係閂咗門。唉，唔緊要，定我哋請埋佢哋飲。係啊，我請你飲奶茶佢請你會啊。飲奶茶，到你願唔願意接受呢個和解條件咧？Cyrus 我請你飲奶茶，你影夠未啊？冇影。唉，冇影啊！佢啱啱佢又話可以影，而家話唔可以影。個女仔有少少想喊嘅。哎呀，我喊啦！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佢冇攞起力我啊。唔係話喊就可以扮，可能呢個世界。我知，但係我覺得我知唔係話你扮可憐，但係我話佢搞到個女仔喊，佢係好冇版。係我咩？好多人面前強烈譴責你。唔係啊，唔係我搞㗎，佢自己咁㗎。喂，你咁樣其實好冇版。喂，我都咁眼藥水，我滴一滴先。喂，你冇咁樣先，對唔住先。喂，你俾紙巾人哋先，你搞到人哋喊晒。唔係話我搞嘅，關我咩事啊？佢話條仔好廢，Oh my goodness，Holy shit！咁樣真係好冇禮貌。唔係我講啊，係條仔話嘅冇喎。應你冇應你嗱，佢咁樣做係唔啱。我覺得咧，大家可以就呢條片去公審佢。又我公審我，唔緊要，紙巾我俾先，紙巾我俾先。喂，你呢個呢度，腳架，我俾咗紙巾先啦，男朋友冇俾紙巾啦。走啦，唔好再搞啦，夠啦。喂，搞咩啊？佢唔俾我。咁你而家想點啊？你而家想點啊？話俾我知啊。可以認真啲讀。個角度。哦，唔好意思，佢話要我道歉啊。好，得。道歉。你叫咩名啊？你係咪住影啊？
唔係，要道歉我驚，喂，正影我，跪低，你我跪低。要跪低添㗎，我憑咩啊？我要去道歉啫喎。道歉啦，你道歉啦。要道，你要道歉，你叫咩名啊？咁我唔知咩名喎，就咁道歉得唔得先？算啦，唔使知咩名啊，你講。所以乜聲？ OK，走啦。咁啊 OK 啊？對唔住。唔係咁，你幾多出條啊？笑住講不如冇。唔笑住唔好講對唔住咩？好多直播你都照住講你喎。冇嬉皮笑臉先。對唔住。你有冇一絲覺得自己有問題？我有一絲。我有一絲半秒傷悲。我有一絲半秒傷悲。我對唔住咗咯喎，咁而家點啊？我只能夠講你用呢種態度做直播主咧，我都肯定你哋好失敗。我失敗咩？我有好多人睇喎，多謝你，thank you。但係我啱啱鬧完佢啊，佢條仔而家又鬧。夠啦。喂，我覺得咧 ，Cyrus 真係點啊？嗰條仔真係好廢。唔係我認真，我唔係批評你。如果我攞條女俾你咁樣調戲咧，我打咗你先講啦。佢喂冇行住，佢啱打我咩？佢唔敢打。唔係啊，我話如果我係條仔啊，我打咗你先講啊！你咁樣講我條女。好咩啫？佢話你黐線，有乜理由你咁樣喺人面前落人哋個面㗎？佢唔係落咩？喂，算啦，人哋都喊啦。佢話我靚仔啲喎，但係。咁我知啦，你再唔